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 師傅啊。喂，上次出完條海膽片咧，勁多人中意食喎，啲人個個食完都話哇超正超正。咁海膽差唔多買晒啦，仲有少量。咁我都再翻咗貨，因為貴咗啦已經。上次嗰啲真係超級抵食嘅。咁應承你，今晚再過嚟食都係240蚊一碗飯，240蚊。咁我哋有蒸蛋沙律、麵豉湯跟埋嘅一 set 嘢，超抵食。係啦，咁如果星期六日嚟咧，賣晒就冇啦。我哋而家今次都係翻得5版，得5版啫。係啦，咁今日咧除咗想介紹講翻嗰個海膽飯之外咧，咁我都想介紹下啲海膽啊。我哋啲海膽，我今次專登嗌咗幾款唔同嘅海膽俾大家睇下。呢隻你見到有少少亂排，見唔見到啊？大家亂排嘅亂排咧，呢啲海膽咧係比較低少少 grade 嘅。咁你見顏色係有啲唔同嘅。顏色有啲唔同，咁所以咧低 grade 少少嘅，呢啲叫亂排。其實佢都排得好整齊嘅，都係10字10字咁擺。咁跟住靚少少嘅，我哋叫直排嘅海膽。大家望一望，我哋都係用緊呢啲海膽㗎啦，類似直排嘅。直排呢隻就叫做高一個 grade。咁你見到都會有啲少少差異，唔同顏色嘅。咁另外再靚啲嘅，再靚啲我哋有啲叫拍賣級嘅海膽。拍賣級嘅海膽咧就係基本上佢係排好晒。咁好靚嘅，每一粒都一樣飽滿脹卜卜嘅。咁價錢咧就冇定嘅，因為佢哋拍賣嗰一日，佢哋見到啊呢版海膽最貴嘅、最靚嘅，咁啲人就會拍賣，就會越嗌越高嘅價錢。咁所以咧就會唔同價錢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另外咧都想講下，哇！你見到啦，我哋頭先講緊 B grade 呢啲海膽，今日想介紹海膽啊。你見到啲唔同顏色嘅海膽，其實唔同顏色嘅海膽係咪黑啲嘅就冇咁好食？淺色啲嘅就好食啲咧，咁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咧其實海膽主要係食海草，海草咧其實都有分好多唔同嘅顏色嘅，咁有綠色啦，有啲可能黑少少啦，咁有啲紅色啦、黃色啦，咁當然嘅養殖場佢哋會比較中意，即係大家都見到中意金黃色嗰個效果，咁所以咧胡蘿蔔素多啲嘅金黃色咧，佢哋食咗呢隻咧就會變咗比較橙少少啊、黃少少啊，就靚啲嘅。咁海膽嘅大細又會睇品種啦，會有唔同啦。就算同一個品種，佢哋都會有唔同嘅大細嘅。咁就要睇翻嗰一種嘅海膽大細啦。咁另外，大家食咗咁耐海膽，其實知唔知海膽係乜嘢器官嚟嘅？即係雖然都應該好多人會知㗎啦。咁就係其實佢哋嘅生殖器嚟嘅。咁點樣分雌性雄性咧？其實佢哋都雌雄同體㗎。佢哋望落去，其實你唔會分到嘅。咁主要係佢嘅精巢同埋卵巢嚟嘅。